咁首先講我老婆先啦，咁我老婆就其實佢喺英國長大嘅，咁喺英國讀書啦，咁喺英國就做有做嘢啦，咁其實佢都有好好嘅事業咯。咁跟住就有咗小朋友之後咧，咁佢就放棄咗佢嘅事業啦，咁就真係專心去支持我啦，同埋支持我哋小朋友咯。咁我哋兩個女女都喺英國出世嘅，咁所以即係當時其實大家都喺英國生活，咁但係因為想女女翻嚟香港啦，學中文啦，咁跟住之後就一家人就翻咗嚟香港，咁就喺香港定居咯。咁其實太太真係為咗我哋一家人就真係付出咗好多啦，咁包括支持我嘅事業啦，同埋其實佢依家真係即係100% 嘅心機咧，就放曬喺教育兩個小朋友嘅身上咯。咁即係譬如有時我哋平時我見佢咧睇電話，我諗真係90%。看的東西都是跟小朋友有關的，所以其實她真是一個100分的媽咪，100分的太太，我在這裡真的很感恩認識了這個太太，這個100分的老婆，100分的媽咪，很多謝你，很感恩。